我哋聽電話之前咧，每一次都會喺我哋有一個電腦嘅熒光幕上面就會知道下一個係接啲咩，咁好簡單一兩句就話佢呢個係咩問題咧咁樣，跟住阿妹頭打咗喺度咧，就話有一個全世界最複雜嘅愛情故事。咁緊要啊？呢個定義係點嚟嘅咧？點解會因為咧佢嗰啲關係真係好複雜嘅，要聽佢自己講先知啊！要聽佢自己講先知。咁你頭痛喎？部長啊，叫做部長。係部長，你好。你好，部長你點解咁稱呼自己咧？你係淨係做部長噶？係啊，咁因為咧我係呢個，咁之前有個韓同學打嚟啦，佢就話係有浪漫男人俱樂部嘅，其實我就係個俱樂部嘅部長。哦，咁你唔係同佢一齊住嗰個嘛？就唔係嘅。我記得你喺大興花園啊嘛。唔係，佢唔係一齊住嗰個。唔係，但係佢喺大興花園嗰個韓同學啊嘛，係咪？嗯。係咪啊？係咁嘅，我今日嚟咧。點啊？同大家講個故事嘅，咁就 share 下我啲悲慘嘅經歷啦。你幾多歲啊？我就20有幾噶啦。幾啊？你咪食住嘢啫喂，食住香口膠啊？冇啊，冇食嘢。成日 jap 聲咁樣。講嘢 style 你嚼緊自己條脷啊？未啊，唔係。你講啦，23歲咁點啊？咁喺幾年前咧，我就同個寡婦結咗婚啦。咁佢其實佢係一個已經成咗年嘅女喎。18歲。後嚟又嫁咗俾我老豆啊。寡婦即係佢死咗個老公啊？寡婦唔死個老公咁叫咩啊？唔係，係咪啊？好醒啊你！咁你好醒，你又搵個寡婦啊？係啊，我同寡婦結咗婚啦。咁佢有一個已經成咗年嘅女啊。咁後嚟，請問當時個寡婦幾多歲啊？當時個寡婦我就唔係好記得咯。吓？你點可以娶一個？你點可以娶一個你唔知道幾多歲？俾我覺得好吹水咁嘅喂。佢3年前就30歲咯，我諗都幾老下。點解你唔知嗰個女你嘅身邊個女人幾多歲啊？如果佢30歲可以有一個成咗年嘅女，佢12歲已經生。係咯，你知唔知自己講咩啊？咁我呢個你吹水吹醒啲啦！我日理萬機，我唔得閒理呢啲嘢。咁你聽我繼續講埋落去先。唔得！如果你個故事嘅真確性咁低嘅話，12歲生個18歲，我少少興趣都冇聽落去。你可唔可以重組少少先啊？俾你重組一下。你度個靚仔啲嘅古仔再嚟啦，好唔好啊？唔係啊，係咁嘅。咁喺幾年前我同寡婦結咗婚啦。咁佢係一個已經成咗年嘅女。係。明唔明啊？唔係唔明啊，係你 make sense 先得嘅大佬啊！如果個寡婦幾年前係30歲，佢有個成一年嘅女喺香港成年嗰個界定係18歲，咁即係佢12歲生個女出嚟，點樣可以有信服力啫？佢生咗個女出嚟先有信服力㗎。即係11歲懷孕添咯喎。係咯，即係你明白呢件事 make sense，我哋先繼續聽㗎嘛。你唔 make sense，我點聽啫？呢個就係件事嘅精要所在。好，俾你繼續講落去。中你啊，死你啊！係，咁你講一啲。係咁博古教好冇心機添。咁啊好啊。點解有冇 mood 啊？使唔使整啲 spotlight 俾你先啊？講埋落去啦嗱，咁喺幾年前咧，我就同個寡婦結咗婚啊。呢個就我已經講咗好多次。咁佢係一個已經成咗年嘅女啦。咁點解佢成咗年咧？咁其實佢有未成年懷孕嘅。咁呢件事又唔多講，因為唔係好關今次呢件事。後嚟咧，佢個女又嫁俾我老豆。咁我繼日女係做咗我後母啦。咁我老豆又做咗我女婿。咁2年後，我老婆又同我生咗個仔。咁佢係我後母個同父異母個細佬。咁我仔就叫我老豆啦，我就叫我仔個舅父啦。明白啊？所以我咪話呢個係全世界最複雜嘅愛情故事。而家喺網上面 Facebook 好多人叫佢 cut 你線，即係因為我哋好難相信，即係跟住件事就係咁啦。咁由於呢個年齡嘅差距啦，咁我哋又有代溝，咁我就覺得自己唔係好適合佢。哦，咁你但係佢又極力挽留。開頭你喺出邊聽佢個電話嗰陣時，佢都係講呢啲噶。即係咩？佢個女又嫁俾老豆啊，跟住又唔知點生咗個女啊，係咪咁講啊？真係佢都係一輪嘴講咗呢個關係出嚟，咁我覺得好複雜，咁我諗住大家會聽到嘅。咪聽下冇壞啊，睇下佢，即係佢真確性要令到我哋大家有信服力先得咯。咁我就覺得，咁大家有代溝啦，咁我就同佢提出離婚呢個建議。咁佢就梗係極力挽留啦，佢問我點解要離婚喎？嚇！跟住我就同佢講到尾。你咪係貪我靚仔，跟住佢話唔係喎，佢話中意我有內涵。我問我有咩內涵啊？電話快啲過嚟，我哋接其他電話啦。部長係 Good night，拜拜。果然係浪漫男人俱樂部部長，好，真係多謝你。擺到明係思覺失調，部長。
唔打就打俾啊啱士美啱啱嗰真校長。個古仔咧，嗰個咩？係啊喺網上面有啊嘛網上面揾嘅。嗰條友擺到明係燒嗰條又癲癲地，以為打翻上嚟好得意，得閒冇嘢做，冇事屙嗰啲人嚟㗎啦，都算真係啲佢叻啊，講得咁快啊，照對住稿稿讀佢幾難啊！佢哋嗰啲唉讀書又唔叻啊，追女仔又追唔到啊，喺屋企自己漚埋一你有邊邊 friend 有街去，你使唔使搞到咁你話？着底褲上網嗰啲人嚟㗎啦。唉，呢個啦，阿君啊啊，阿君，喂，你好。你好，阿君你係男仔嚟㗎係嘛？